就拍翻條 table tour 啦。咁我都知道我拖咗大家好耐啦，所以都今日就終於找數啦。咁話説咧，今日就唔會介紹台底下邊嗰啲嘢啦，咁淨係會介紹台面嗰啲嘢嘅。一嚟俾大家睇個 overview 先啦。咁我張台咧就唔係好大啦，咁同埋係好亂啦，個人認為。先咧我就會由左邊開始講起，嘅廁紙啦。咁然之後上邊就擺咗一條嘅 Bear School 嘅毛巾啦。咁就係因為唔知擺邊好啦，同埋又唔捨得用佢，所以就劈咗喺呢一度啦。然之後下邊咧就會有一個12蚊店有得買嘅4格兜啦。咁入邊就擺咗一個 Kelly 俾我嘅大版名物啦，然之後 Choco 俾我嘅手信啦，同埋少量嘅 MT 分裝啦。後邊咧都有啲慳友俾嘅分裝卡嘅。咁之後咧就有一沓嘅 business card 啦，後邊咧就係一啲白卡片嚟嘅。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啲細細本嘅 memo 啦，咁其實我都清咗好多啦。咁前邊咧就有啲蠟燭啦，同埋一啲白邊袋啦，方便我 pack 貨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擺咗一支嘅漿糊筆啦。咁後面咧其實我都擺咗呢啲嘅價錢貼啦。咁去到隔離啦，咁呢度咧就有個樓上妹送俾我嘅一個番梘啦，係超級之香嘅。後尾我就擺咗一啲嘅蛋紙啦，咁就其實都唔夠再啦，可能要買個新盒啦。咁後邊咧就有個 clear box 啦，咁呢個都係12蚊店嗰度買嘅。咁就係呢個 friend 送俾我嘅番梘啦，後邊就會有一啲指甲油嘅，同埋會有一啲酒精搓手液啦。去到呢一度啦，就係一個粉紅色好靚嘅玫瑰兜啦，咁入邊就擺一啲普通嘅個人護理品啦，咁都唔多介紹啦。咁跟住咧去到呢一邊啦，咁就有一個大得圖嘅兜啦，其實都買咗好耐噶啦。跟住咧呢一度咧就有個飾物盒啦，就係 friend 送俾我嘅。咁呢度下邊咧就擺咗一啲相啦，咁上邊咧就擺咗一個釘窿機啦，呢個啤書機啦，同埋盒 Bear School 嘅兜都擺咗一啲嘅 sticker 啦，咁就係散裝嘅 sticker 嚟嘅。咁跟住上面呢度就有盒化妝棉啦，咁擺咗啲嘢先。咁入邊咧就係有塊鏡噶啦，同埋我入邊就擺咗一啲嘅飾物啦，有啲手鏈啊、頸鏈啊，同埋有啲耳環。到呢一面啦，咁就有個粉紅色煲點兜嘅，咁就擺咗好多一啲 Deco Rush 嘅空殼啦，一啲塗改底空殼，同埋一啲嘅雙面膠紙機嘅。然之後咧下邊咧就有個蘆薈 gel 啦，下邊仲有個錢罌啦，咁前面咧就有個新買嘅呢個手錶啦，跟住隔離咧就有個 MT 架啦，咁都放咗一啲 MT 嘅。咁上面咧就會有個無印嘅膠紙座啦，有兩隻好得意嘅 Bear School 嘅公仔啦。咁下邊咧呢啲 MT 咧就係我新買嘅 MT 啦。咁呢一個 MT 分裝其實我係捐俾同學噶啦，係。咁隔離咧就係杯長期都有嘅水啦。咁隔離咧就有一隻好得意嘅係咪馬騮嘅一個筆袋嚟嘅。咁其實我唔會帶翻學校用啦。咁前面咧就有一樽嘅星星啦，咁就係 friend 送嘅。咁後邊咧都係有個 friend 送俾我嘅呢一個嗰啲叫咩香薰啦。咁前面咧就有個蠟燭台啦，咁入邊咧其實係擺咗好多嗰啲入數紙啦。前面就有個 Ibram 嘅 page 啦，咁真係超 squishy 咯。咁隔離咧就有個喇叭啦，後邊咧就有部電腦啦。咁跟住咧去到呢邊啦，咁就有啲好多嘅扭蛋啦，或者啲 figure 或者 reming 啊嗰啲啦。咁呢一度就有個走馬燈啦，跟住有個香水樽啦。咁前面咧就有呢個 mini 嘅絕版扭蛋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 Alice 嘅一個屋卡啦。咁後邊就有個 Bear School 嘅 Squishy 啦，咁係超 squishy 呢度。跟住咧呢度咧就擺咗一啲嘅扭蛋啦，呢個就係 Poo Poo 嘅 reming 啦。後邊呢度咧就有個 Bear School 嘅樽啦，咁上面就有個杯原子咧就 Alice 嘅。首先就有個 Bear School 嘅樽啦，咁就入邊就擺咗啲好細粒嘅 reming 啦。然之後咧隔離咧就有啲花花啦，咁其實呢個兜咧係擺一個杯原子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會有一 set 嘅 Bear School 嘅 figure 啦。咁後邊咧就有個之前係 Disney 買嘅一個 Poo Poo 罐啦。咁呢度就掛住咗妙妙貓啦，同埋呢個我唔知叫咩名啦嘅杯原子啦。咁入邊咧就擺咗好多嘅 Deco Rush 嘅，咁就係常用嗰啲啦。咁跟住隔離咧就會有啲 Zoom 啦。咁後邊就有個月曆啦。咁隔離咧就有我新買嘅 Bifi 啦。咁後邊咧就會有兩個嘅筆筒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擺一啲 Moji Liner 啦，一啲鉸剪啊、戒刀啊嗰啲啦。咁隔離咧就係擺啲常用嘅筆啦。咁後邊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係亂咁整落去㗎，係同大家介紹一下上面嗰層嘢啦。咁首先咧呢度咧就會有盞燈啦，然之後咧就會有個紅本嘅公仔啦，就之前同 friend 一齊買嘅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個粉紅色嘅玫瑰花啦。咁去到右手邊啦，咁就會有一排嘅扭蛋啦。咁呢個 Alice 嘅 cupcake 真係超靚啦呢個。咁跟住咧有冇發現隔離就黐咗啲嘅分裝卡啦？咁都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分裝卡嚟嘅。咁就有勁多嘅 B 女同埋 P 女嘅分裝卡啦，同埋有一個 Aliens，咁就係 Choco 嘅分裝卡嚟嘅。
咁左上角嗰個咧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咁就係 Bobo 嘅分裝卡啦，咁就係 Kenny 嗰隻兔仔嚟嘅，咁就超級之可愛啦，所以就黐住喺度啦。咁跟住咧就上面嗰層咧就有呢一個甜品屋啦，咁就自己砌嘅啲嘢都係，咁應該大家都有見到啦。如果有睇我 IG 嘅話，咁就專登開咗燈啦，因為開咗燈會比較靚啲嘅。咁去到隔離啦，就會有一本 MP 嘅圖鑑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平時寫開嘅手帳啦。呢個咧就係一本帳，就有本即影即有嘅相簿啦。咁入邊就擺好多嘅分裝卡嘅。咁隔離咧就擺咗2本嘅 Memo Pad 啦。跟住咧呢一度就有個 Bear School 嘅兜啦。咁其實係空㗎咯，因為入邊我唔知擺咩好啦。咁隔離就有個粉紅色嘅兜啦，入邊就擺咗好多嘅護膚嘅嘢啦。咁下邊咧就有個 Mickey 嘅兜，俾大家睇入邊咩嚟㗎啦。咁就係擺咗一啲 sticker 啦，張張嘅 sticker 啦，或者一包嗰啲全新嘅 sticker flash 啦，或者一啲散裝嘅 sticker flash，有個紅色波點嘅兜啦。咁入邊咧就擺咗一啲唔捨得抌嘅 remain 嗰啲盒啦，啲 NFT 嗰啲好靚嘅盒啦。跟住咧後邊咧就擺咗一個嘅牛油紙啦，其實冇乜點用啦。咁下邊咧就擺咗一啲嘅生日卡啊、聖誕卡啊嗰啲啦，咁係人哋送俾我嗰啲咧。就會同大家介紹呢一個角落啦。咁雖然呢度有啲黑啦，所以啱啱就開咗盞燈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咁首先呢度咧就會有 Kelly 俾我嘅 notes 啦，我都儲咗喺度。然之後就有個盒啦，入邊就擺好多嘅分裝卡嘅。跟住咧就會有2個 Bear School 嘅一啲兜啦，咁入邊咧就擺一啲嘅郵票啦。咁其實都要再買啦，因為太少啦。然之後咧就會有個白色嘅兜啦，咁就擺一啲散裝嘅 MP 分裝啦，有個膠紙啦，然之後一大沓嘅 post-it 啦。即係有啲雜嘢啦 postcard 啊、啲紋身貼啊嗰啲啦，跟住呢一個咧係人哋俾我嗰啲嘅散裝 memo 嚟㗎啦，跟住咧就有一啲嘅封信紙 set 啦，咁有個一大沓嘅價錢貼啦 cutting map， 最後咧就有個 XO 嗰個嘅畫冊啦，咁就係之前買嘅條嘅 table 出嚟就去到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 like 呢條片同埋喺下邊留 comment 啦，拜拜。